夾，俾你自己夾。可唔可以撳住呢個先啊？自己撳。哦，知道。你自己撳。我自己撳。好啊，得。唔好撳到嘅。佢自己撳得㗎啦，係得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哋再搭多次。因為有啲人會，有啲其他乘客會撳添嘅，我哋應該可以搭多一次，如果你想撳。大字少少。係啦。往上呢個位啊，往上。嗯。要唔要再？頭先係你自己撳㗎。好。往上。萬事達廣場，萬象夢園，萬事達廣場。好開心，出唔出？搭多次啊！搭多次啊！搭多次，冇所謂，我都係有。唔好撳。唔好撳，唔好撳。冇去咯，我話都唔需要去嗰度買飛拍價嗰度200蚊。幫人哋撳，唔該晒。你話佢特登過去買，我話你唔使等我啦，我話我。突然間上嚟喎嚇，你都去食喺呢度。跟住佢話佢唔係回頭咁咯，由得佢啦。啊，陣間你先打電話俾我啦。大堂、康浦、沙場。放咗英文。呢度。我哋有一部通嘅。幾多嘢？有人去。心情黑嘅喎。媽咪上次買過啦。你撳邊度啊？幫我撳。都冇食嘅，乾晒啊，叮到點樣燒賣？好，唔該晒。我哋出發嘅影埋先出口。好啊。萬事達廣場，出張先係咪？影埋先出口。好啊，影埋之後先。即係佢影埋之後先。冇問題，等你。我哋今日就陪你去揾嘢咯。見到你開心，我哋就開心，係嘛？再幾多人？嗯，你話24人。佢嚟帶我哋24人，幾多公斤啊100人。1800公斤。大堂、康浦、沙場。影埋邊度啊？先出口㗎嘛。之後啊，佢咧影咗啲廣場，廣場，廣場。